Hello， 各位朋友，承接我哋上一集啦，依家呢就帶大家睇下我哋54棟嘅另外兩個戶型。依家就喺54棟嘅公共走廊位，呢度都係兩梯四伙嘅。OK， 咁隨住鏡頭同大家介紹下。呢度119平方，同埋對面有一個107平方嘅，佢嘅唔同之處同三房嗰啲，即係89同埋我哋嘅100方上一集介紹到嘅，佢就多咗呢個花園位，即係屋企呢大家族嘅人丁興旺嘅，咁又要想有啲咁嘅玄關位係免費贈送嘅，咁呢兩個戶型今集就啱你哋啦。嗱。子母門嘅一個 design， 呢個係豪宅嘅標配嚟嘅。咁即係學我一個同事話齋啦，呢啲子母門大啲，咁搬嘢有時都方便啲啦，裝修係啦。咁跟住呢，佢係南北通嘅一個設計嚟嘅，可以見到係好斜風嘅。依家打開兩邊呢，啲風係咁肥肥聲，我係打咗強力髮膠，嗰啲頭髮真唔會亂咗。係啦，可以睇到。由呢個客廳開始介紹先啦。佢呢個客廳嘅話呢，其實就會比翻我哋上一集睇嘅89同埋100方嗰啲呢係會大啲嘅。呢度會闊啲，去到4米左右嘅開間啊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嘅主露台係見到我哋嘅一個別墅同埋園林景觀嘅啦，係南北通好斜風嘅。呢度嘅話呢，佢就係朝翻北嘅，睇園林嘅話。咁仲有山景係啦，山景都見到。佢風太大啦，俾佢吹跌咗，我幫佢執下先。太大風啦呢度真係。咁然之後呢，餐客廳一睇，完全可以擺一個6米嘅餐台都冇問題嘅。佢呢度係做咗一排嘅酒櫃，或者你自己中意做翻啲收藏品都得。咁你可以見到啦，我哋嘅廚房呢係 open kitchen， 膠標嗰陣時係中式嘅，佢呢度係全部 book 埋。咁呢度嘅廚房係大好多嘅，無可否認嘅。你見到嘅全部都係方太嘅牌子膠標啦。如果中意西式廚房嘅朋友呢，咁都可以參考佢做一個咁嘅中島台。其實價錢就唔會話特別貴嘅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嘅話呢，我哋嘅一個新嘅露台，呢個設計都幾好喎。嗱，可以擺自己啲儲物啊、啲雜物屋企嗰啲，跟住呢度又擺一個熱水器，因為係天然氣啊嘛。呢度係擺洗衣機嘅啊。非常之實用方便，呢度係罅景，都唔算罅景啦，呢條係一線景嚟嘅。見到我哋成個西宮，咁當然佢個景觀個 view 呢就冇89嗰個咁開揚嘅，同埋100方咁開揚。但係嘅話呢，呢度主打一個戶型大氣同埋實用。可以睇下3段式嘅設計。咁洗手間亦都係有我哋嘅一個涼霸、浴霸嘅，可以見到膠標嚟嘅呢個係。跟住呢，走廊過到位嘅話，佢呢度係2間房嘅設計，哇！佢呢度係噔 book 晒，所以成個橫廳咁樣感覺。咁屋企頭先講到啦，人丁興旺嘅朋友呢喺度擺2圍麻雀都冇問題嘅。睇下你點設計啦，或者似佢咁樣做翻一個書房，擺個按摩椅喺度探下人生，係真係好舒服嚟。嗰間房俾個鏡頭展示下啦，我就唔入去啦，我去感受下呢個戶型嘅格局嘅設計，而且都係見到西江景嘅，對面就係我哋嘅一個西宮同埋我哋嘅山景，哇！真係有一行孤鷺飛過去啊頭先，因為點解呢？我哋嘅西宮呢度係出名嘅一個生態保護濕地公園嚟嘅，咁平時好多啲候鳥啊喺度。即係棲息啦，咁即係應咗嗰個故事，頭先我哋講到嘅。咁喺見到我哋呢度可以擺個2米嘅大床，呢度呢做一個衣帽間嘅作用，亦都係可以作為一個屏風。星爺講嘅，其實你冇以為佢係一個衣帽間，其實佢都係一個屏風嚟嘅，可以起到阻擋嘅作用。咁即係嗰個床會對住我哋洗手間啊嘛。咁呢個發扇窗都順風水嘅遠洋，因為都係廣東咁樣。廣東地區對呢方面係好 care 嘅，唔使話對住嗰個洗手間係啦，放咗一個雙衝嘅機位嚟嘅。咁講緊呢個單位嘅話呢，首期都可以做低首期，都係有特定嘅樓層。咁如果係119平方嗰個呢，佢就係大概96萬，100萬有走啦。跟住呢係會比正緊我哋要睇嘅107平方嗰個嘅話呢，大概佢就係平咗，即係貴咗10萬蚊。首期如果係呢個月供，大概就係3900-4000蚊咁上下啦。應咗嗰句話，
都係喺香港咧食好啲嘅餐廳嘅，就食一餐就喺度供層樓嚟嘅啦。咁我哋睇完呢個戶型咧，就帶大家去睇下我哋另一個單位107方嘅，107方嘅。嗱，入門都係送咗個玄關櫃俾你。咁唔同之處喺邊度呢？就呢度係消防通道。但係其實咧，你冇做到或者擺啲嘢喺度阻住個消防通道嘅一個出入，呢度都係屬於你嘅私人空間，平時唔會行到用到嘅。但係大陸嘅話，你知㗎啦，呢啲嘢就唔可以擺嘢喺度阻住，或者你做一道門喺度擋住都唔得嘅。咁入戶其實你門口咧就係一片開明光明嘅地方啊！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寓意啊！翻屋企採光咁靚仔，心情都舒服啲啦。你翻嚟度假係咪先？嗱，可以睇到。我哋嘅一個開間3.8米嚇，餐廳就3.35米，107方嘅。咁呢個玄關櫃可以做個鞋櫃啦，都冇問題。呢度會闊啲嘅，會闊啲。而且個門咧，我哋唔會對住我哋主人房啊。佢呢個設計我都覺得好貼心或點樣。正常有啲會坐喺嗰度啊嘛。咁一入嚟就對住房牆，唔會對住房門。OK， 頭先講嘅3.8米嘅開間，107方嘅南北通。嗱，首先都係睇翻個景先。呢度都係一線景啦嚇，但係前邊就有樓擋住嘅啦，就唔會話好全面啊。呢方面如果中意大積，但係又要全面景嘅朋友就要有取捨嚇。L 型嘅廚房嘅設計一個 design， 呢個洗手即係呢個廚房都幾大嘅，而且呢度唔止擺一個雙開門嘅雪櫃啦，3開門都得啦，我覺得係啦。咁然之後嘅話咧，前邊起緊嘅可以見到。起緊就大社嘅天琪花園，天琪啊，別名叫做天琪花園。我哋呢度3期啊嘛，1、2期起晒噶啦，住緊人嘅啦，嗰度起大社嘅。啊，朝北下邊就見到泳池景嘅，呢度啊，亦都係兩邊見到山景嘅。神灣呢個地方咧，中意清靜嘅朋友，即係風水寶地嚟嘅，有江有水有山啊，而且翻關口最緊要仲近，跟住咧又有好多樓盤做低首期喎。即係俾咗啲港澳朋友咧，想翻大灣區氹嘅，即係俾幾萬蚊首期就得㗎啦，又唔使俾太多錢，即係毫無壓力啊！你香港求其洗下碗啊，或者做 part time 啦，你都喺度1個月嘅工資買層樓㗎啦，輕鬆上車。房嗰啲大同小異㗎啦，我哋就唔多講啦。即係突然之間有感而發，想同大家講下古仔講一啲情感嘢。呢度洗手間都係一樣嘅格局嘅啫。主要係呢間主人房107平方主人房咧，佢 book 埋個飄窗，個景亦都係好開揚、好舒服，瞓喺度瞓醒都會偷笑啊！107呢度都係朝南嘅主人房真係睇到我呢條視頻嘅朋友，一定就算自己唔買，都要將佢 share 俾翻你啲朋友啊！講緊呢度真係3萬蚊買層樓，現樓大裝修。然之後可以探到咁靚嘅景揾孖天我買樓，仲會送一個家私家電大禮包俾你哋，18,888，相當於咩概念呢？你首期3萬零蚊，我送個18,888，即係2萬咁計啦。你首期相當於係零首期咁，或者1萬蚊咁啊，真係執到。咁然之後嘅話呢，即係都係老規矩啦，睇下呢個單位幾錢？呢個8,000蚊嘅107方都係86萬咁，首期做低首期特定流程都係3萬零蚊，月供嘅話呢3,300左右，3,300左右做個 facial 3,300啦。咁然之後嘅話呢，依家發展商做緊活動，佢有做咩活動呢？啱啱54棟呢個樓王嘅話，佢如果係成交嘅業主喺5·1期間係送一個1萬蚊嘅生活超市購物卡。加埋呢1萬蚊送俾你嘅係車零首期嚟㗎啦。另外嘅話呢，如果有港車北上嘅朋友或者平時揸開車嘅，呢度加1萬蚊都送翻一個產權車位，送一個產權車位跟住嘅話呢，亦都係有樓巴，你唔揸車 OK 可以坐佢嘅直通巴翻香港各區、荃灣、德海街、太子啦、尖沙咀、Austin 嗰啲全部都係有嘅。係啦，咁今期節目就介紹到呢度啦。睇完
放翻你呢條片上下集每個戶型基本都介紹到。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呢，就要嗱 call 我啦，喺下邊呢撳個鐘仔 follow 我嘅 channel，或者分享翻俾你嘅朋友。我哋下期見，拜拜。